芥蘭做㗎啦。關佬，帶隊人過去搜查對面大廈。Yes sir。花灑，李爺，帶隊軍裝過去封鎖成棟大廈。Yes sir。我係咪中咗槍啊？我冇得罪人，做咩要劈我？三爺，你只係幫我姐包紮。死啊！流拖白車。我死唔死得㗎？我仔仲冇睇過嘅，好驚啊！好痛啊！小生，過嚟睇下。好痛啊！我姐冇事嘛？我姐係嘛？請問聲你當時你個位置喺邊度？關你咩事啊？我姐啊，同親上合作啦。娥姐，我知你好憎我，但係我今次嚟唔係同你鬧交嘅，我係嚟做嘢嘅，唔該你合作啲。係咯，娥姐，你都想破案㗎？坐喺呢度咯。坐喺呢度，喺呢度做咩啊？睇報紙啊！睇呢份報紙啊！哇，揾工跳槽啊，娥姐！陳 Sir， 照咁睇嚟，兇徒未必一定想襲擊我姐。我都係咁睇，我諗佢唔係想殺任何人，即係想俾個警告你哋。真㗎？點解咧？嗱，心姐同炮哥10年前咧喺片車界出咗名嘅亡命鴛鴦嚟嘅，聽講個女人就好辣，家下炮哥死咗，我諗佢唔會就咁算數，我睇你哋要小心啲。喂，冇嘢嘛你？我冇事啊。關唔鬼事咩？喂，你咪真係冇事啊？唔得啦！喂，死啦！小學生呢種仔啊，好似你咁鬼鼠。你攞咁大聲嘅電視，你媽咪點瞓啊？細聲啲啊！我都做完功課㗎啦。咁溫咗書未啊？溫埋書先睇電視啊！乖。喂，快啲。過嚟。做功課做到塊面咁污糟都未見過，呢個手嚟下啦。咁污糟嘅啲手甲，你媽咪冇幫你剪手甲㗎？溫書。嗰賴唔要㗎啦嘛，唔要倒㗎咯噃。邊鬼個啊？喂 ，Peter，你 call 我啊？係，得，盡快翻嚟教米手咪好。OK，拜拜。媽咪醒咗啦。媽咪冇事啊嘛？冇事。係，娥姐啊，瞌咗陣好啲嘛？好啲。好啲啊？唔該你喎。唔使。你呢啲咁嘅情形咧，我以前都試過喎。我以前捉賊傷咗，又係流好多血。咁喺醫院咧就冇嘢喎，行得走得。但係一出院一見日頭咧，就劈拍暈翻低嘅，真係好鬼怪嘅。係啊，得㗎啦，你扯得㗎啦，唔阻你咁多時間，唔好意思。唉，使乜唔好意思啊？家樂仔係我好朋友嚟嘅，咁你係佢媽咪，咪即係我伯母咁。你唔開心，家樂仔會擔心，咁佢擔心就會唔開心，唔開心咪影響學業㗎嘛，係嘛？你識唔識煲豬潤水嘅？豬潤水啊！咩豬潤水？我懷疑你貧血啊！真嘅貧血可大可小喎。嗱，你聽日最好咧就揾個相熟嘅醫生 check 一 check， 咁跟住買嚿豬潤翻嚟。豬潤水真係好啊，女人飲啱啊，補血啊，你知唔知啊？20蚊得㗎啦。得啦。嚇，20蚊得咯喎。你講完未啊？嗱，唔係20蚊得㗎啦，唔使買咁多，20蚊切開可以分2次，真係㗎，貧血死人㗎。我識㗎啦。嚇死人㗎。我驚我唔係貧血死，我驚我俾人煩死啊！哦，好啦，咁我唔煩你啦，好，我走先啦，走先啊，家仔，走先啊，伯母，拜拜。
拜拜，伯母。啊，伯母啊，係啊，你廚房嗰啲煤氣嗰個掣咧，我拍嚟拍去都唔着喎。你最好揾人 check check，做乜好多其他啲嘢都唔係好掂㗎嚇，記得咯。咁仲有啊，即係如果你冇相熟師傅咧，我可以介紹一個俾你。呢個師傅咧真係全能師傅嚟嘅，我屋企上上下下水喉啊、電器啊、通渠我都識㗎喎。你阿媽呢排身體唔好啊，冇乜嘢你唔好煩佢啦，知唔知啊？知。仲有啊，你要孝順佢啊，唔好激佢啊，俾心機讀書啊，明唔明啊？明。喂，你阿媽有冇煲豬膶水飲啊？乜嘢嚟㗎？嗰啲咁大嚿嗰啲咧，啡啡紅紅嘅，咁切開一片片有啲血水流出嚟嗰啲咧，跟住等落熱水度煲，再等2片薑落嗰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咁你識唔識煲嘢？嚇？嚇？得啦，嚟啊！頭先有水㗎，做咩啊？切，水龍頭話晒啞嘅，明知玩啞好心揾人滿佢啦，真係。識唔識做啊？使唔使我教你啊？唔使啦。真係有我咁叻喎！喂，你阿媽幾點翻嚟㗎？你放心啦，佢通常都係天黑翻嚟嘅。係嘛？我費事撞到精啊！啊係咪？嗰啲豬膶水咧，我揾個暖壺入住咗，你阿媽翻嚟俾佢飲咯喎，知唔知啊？做功課啦，嗯。哇！你阿媽唔執屋㗎？哼！橫掂都係啦。橫掂都係啦。乾淨晒。橫掂都係啦。家樂仔啊，好熱啊，開冷氣啊！冷氣壞咗啊！唔係啊嘛？真係風都冇敵噶噃。橫掂都係啦。咁都俾我搞得掂，真係。嘿，都唔記得佢畫咗牙添。橫掂都係啦。喂，家樂仔啊，係啊，你媽翻緊嚟啊。嚇，你識點做㗎啦？嗱，手秘密啊！媽咪，家樂，做晒功課未啊？做晒啦。咁啊乖啦。哇，間屋執得咁乾淨嘅？我做完功課執㗎。你執㗎？先生話咧，好孩子要幫媽咪做家務㗎。你真係乖啦，家樂，你越嚟越叻啦！媽咪細個冇你咁叻啊，媽咪都唔識做呢啲嘢啊。媽咪飲豬膶水啊！豬膶水？去邊度揾豬膶水啊你？你話想飲㗎嘛？我煲㗎。我話想飲，我幾時話想飲啊？
你點識煲啊？你今朝教我煲㗎嘛？我教你煲嘅，係啊，你唔記得啦？但係真係我教你煲。係啊，趁熱飲啦。唔通我夢遊？但係我都未煲過豬膶水嘅喎。哇！個冷氣開到嘅，個冷氣開到喎。熱咪開咯。唔係啊，早2日壞咗㗎嘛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幾時整啊？今朝早咯，你起身整㗎嘛，又唔記得啦。又係我整？唔係啊嘛？死啦！唔通咁嚴重？但係夢遊都唔識整冷氣㗎。